11:50。我點解見到好多人排隊啊？果然點心喺廣東呢度永遠都係最受歡迎嘅。而家咧嚟試下呢一個蟹膏膏啊，好特別啊！呢款點心就食得多啦，唔係每一間都有呢一隻㗎喎。呢個皮咧，佢係加咗胡蘿蔔汁啊，所以睇起身咧有啲橙黃。哇！佢裏邊啲餡就勁啦，唔單止咧係有呢個蟹粉啊，仲有新鮮嘅蝦啦，同埋呢個梅肉打埋一齊，成個口感好豐富啊，仲好鮮添。而且咧呢個皮啊做得好薄啊，一咬落嚟咧成個汁都爆開啊，真係正啊！呢一份咧就係招牌之一嘅金沙紅米腸，有一隻係花生醬啦，同埋呢一隻係荷葉檸香汁，沾滿晒醬汁。呢個口感好豐富啊！出面層皮咧係腸粉皮啦，好嫩。第二層咧就係加咗呢啲炸物嘅呢一個酥皮，在裏邊咧就係呢個蝦肉呢啲餡，入邊咧仲有芹菜嘅，真係真材實料啊！嚇呢一份嘢。嚟點都得，肯定唔可以錯過嘅就係呢一份蝦餃王啦。成個蝦餃皮咧非常之薄啊，晶瑩剔透。裏邊嘅餡咧，除咗鮮蝦仁，仲有呢個香芹啦，同埋一啲豬肉。咬嘅時候咧，真係要做好心理準備啊！佢入邊啲汁咧，成個會爆出嚟噶。好香啊！呢隻乳鴿，佢啱先一送上嚟，我已經聞到陣味啦，勁香。試下個皮會唔會好脆先？戴手套。蜜汁叉燒包，哇！你睇下呢個餡，個色澤就知道唔少嘢喎。出邊呢層皮咧係嗰種老麵包啊，好香甜。入邊啲叉燒咧唔係齋瘦或者係齋肥嘅喎，佢啲肥瘦咧搭配得好好啊，唔怪之得係攞獎嘅叉燒包啦，係唔一樣啲嘅。呢度咧每個月都會上新品嘅，呢份蟹乒乓波咧就係今個月嘅新品啦。佢咧係有蝦啦、墨魚同埋蟹啊，手打而成嘅。裏邊咧就係包住啲小棠菜同埋啲冬筍，再溝埋呢個鹹蛋黃加蟹黃整成嘅鮮蟹醬。跟住咧就係要試下佢哋嘅呢一份
大滿貫龍蝦餃啊！呢個地身都好正。